half court 喎，half court 喎。又話好大嘅。人嘅問題咯。500蚊。點解唔記得咗點啊？拉啊！點啊？係正常嘅。唔正常係你我隻卡，俾啲500蚊咯。我真係嘅。應該試冇事喎。你有咩問題啊？應該係。推翻翻去，推。我覺得係你揸槍問題喎。唔使錄啦，可以斷咗佢啦。我斷咗啦已經，我知啊。阿師門仲喺度錄緊。我冇所謂啊。掂過喎。確槍。唔係放啊！我真係冇掂過喎，其實我打咗㗎啦，我揾唔到得掂嗰陣時。我唔信咯，師停咗佢兄。啦，停咗佢啦。有牌啦。